商湯啊，咁啊呢個觀眾就 YOY 嚟嘅，佢話點睇咧？佢話有冇機會跌穿2蚊咧？跌穿2蚊又值唔值博咧？長遠嚟講，佢係咪一隻好股咧？咁今朝商湯就有反彈嘅。商湯嘅商湯咧就短期冇咁快會跌穿2蚊嘅，依、這個速率咧，即係我覺得喺個我觀察個盤路咁多年，或者嗰、那個即係係啦，即係睇嗰個股價波幅率個角度，我覺得佢冇咁快係去到2蚊嘅。即係你要去到2蚊呢啲位咧，其實係講緊個股市係整體係技術性紅市咧，啊大紅市咧，佢先會失速地咁去跌穿呢啲咁嘅價位嘅。咁啊，正常嚟講係冇咁快嘅呢、這個 OK 嚇、啊。咁啊呢、這個就答我第一個問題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咁啊，好明顯梗係唔係好股啦呢、這個嚇。啊唔啊嚇 ，OK 嗱，大家知道廣東話咧，呢、這個字個音係發得係會冇咁清晰噶嘛？呢、這個啊 ，is not a good stock，OK、okay? 啊，唔係一個好嘅股票嚟㗎，喺我心目中呢、這個，因為咧其實用最精煉嘅言語咧係點樣解釋咧？呢、這、一個啊，就係、雖然佢係 AI 啦，呢、這個嚇、啊、即係標為 AI 第一股啦，呢、這、一個，咁但係咧我想講咧，其實間公司咧其實係即使去到而家呢一刻咧，佢都未揾到一個真正嘅盈利嗰個方向呢、這個，咁而嗰個虧損咧，你都見到個無轉落得其實仍然都係擴大。或者係仍都係維持喺升咗係一個無轉率嘅高位啊，個無轉率其實係冇改善到嘅依、這個，兼且咧你會見到其實佢 R&D 其實個頭入邊都係相當之龐大，咁佢縮唔到依一個，因為佢梗係唔敢縮啦依、這個，因為你只係稍微縮縮 R&D 嘅依、這個，你個投放係一低咗嘅話，其實你係比驚比其他競爭對手係及過咗噶嘛依、這個 OK， 所以佢又唔夠膽去減 R&D 依、這個，咁你嗰、那個你個營收唔係暴力增長嘅情況之下，其實你個無轉率其實嚟講好難改善嘅。呢、这個咁，而且咧，我再想俾多個常識俾大家啦。呢、这個啊，商湯咧，佢喺佢個技術嘅層面裏邊咧，當然係有一啲嘅優勢啦，呢、这個優勢之處啦。我想遺憾地講咧，佢呢個所謂優勢之處咧，係純粹係針對國內嘅市場而言就係嘅。但如果係放眼翻全世界嘅角度咧，其實佢個技術個優勢其實係好坦誠講，係一啲都唔明顯嘅呢、这個，即係甚至可能相對翻外國同類嘅咁樣嘅嗰啲嘅明星級嘅企業咧，其實係仍然係爭幾個馬位嘅呢、这個 OK。咁啊之餘啊就不但止喎，我仲想講就係話，其實作為一個綜合體啊，因為其實佢個 AI 可以係俾好多唔同嘅情景去即係去輔助噶嘛呢、这個 OK。咁但問題就係話咧，喺每一個獨立情景裏邊咧嚇。某一啲大陸嘅內地上市嘅公司或者未上市嘅公司其實佢喺呢一啲咁樣 particular 嘅情景嘅係所謂嘅AI 嘅原因其實係相對商湯咧係未必弱嘅喎，甚至佢可能個市佔率啊，或者佢做嘅嘢咧係可能係甚至係好過商湯都唔出奇嘅喎呢個，所以其實商湯會有一個好大嘅困惑就係佢 overall 作為一個綜合體咧，樣樣都得咁樣。原來你將樣樣咧拆開出嚟嗰陣時咧，佢每一樣所謂得嘅嘢咧，原來都暗瓦底係有強勁嘅競爭對手嘅呢種啊。咁咧，幫我咧講咗呢個咁樣嘅事情俾大家聽之後咧，大家就會發覺人商湯嘅股份特並唔係大家係想象中咁理想嘅。咁啊，最後啦，補充翻一句啦，呢、這個即使喺暴冧咗嘅情況之下咧，佢個市銷率咧仍然係超過10倍或者10零倍以上嘅。咁喺 valuation 嘅角度咧，坦白講咧，就唔係一個特別平嘅企業嚟嘅。咁啊，而家啦係反彈啦，呢、這個。係循環反彈咗啦，依、這、一個咁我知道，其實散户都係好中意去抄佢底嘅依一個嚇，咁但係我嘅不諱言咧，其實係同賭錢冇乜分別嘅依、這個嚇，咁我哋基金咧就盡量都唔做賭錢的事情啊，咁啊，所以我哋咧都唔會參與依個股份啦。嗯，好啊。